Hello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夏天來了啦，大家好。咁咧，今日咧就會介紹嗰個指甲啦，春天美甲啦，繽紛指尖啦。咁而家夏天咧，咁你想嗰啲指甲係點樣？比較秋天啦。咁啊，秋天啲指甲咧，佢真係好淺色嘅，佢唔係話真係好淺嗰隻。咁啊，秋天咧，佢啲美甲咧有啲魅力嘅，好似呢個咁。咁啊，秋天咧，未來啲秋天啲美甲咧，秋天啲美甲啲流行啲美甲啲色啦。咁佢美甲啲美色咧，佢就有呢啲嘅。咁啊，淺色啦，比較淺色啦，或者你可以揀啲有啲桃花汗啊，或者你中意啲比較啲即係普通嗰啲啊，比較淺色啦。咁我依家咧揸住手上呢啲咧就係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即秋天咧，你搽上感覺咧，你可以秋天啲你可以加啲花圖案啊。加落去咧，就會望落去咧係清新啲啲花圖案嘅。咁佢秋天啲美甲咧，佢啲圖案咧望落去咧就係比較活力啲啦，四處都係啲顏色配搭啦。佢啲顏色配搭咧，你可以加翻啲花、啲圖案、啲公仔啊，或者啲襯翻啲秋天啲感覺啦。咁佢呢個啲美甲咧，佢啲顏色啲配搭啦。咁佢啲秋天咧。放個無限啲魅力啦，即係你見到啊啲淺色啊，加翻啲圖案啊，望落去咧感覺咧係秋天啲美甲，繽紛指尖啲指甲嘅。咁我哋專業咧就係嗰啲指甲師傅啦，咁佢啲無限啲顏色啦，任何你揀啦，專業美甲師將你會分割知識，同埋即係話俾你聽，呢個秋天啊，你適合邊個搽邊個啲秋天啲指甲比較淺色啲啊，或者你可以加翻啲圖案，望落去感覺咧係有啲魅力嘅。咁咧佢我哋咧就會打造專業級的春季啲美甲。咁佢啲美甲啲指甲咧就好多款嘅，佢啲指甲又都係嘅秋天嗰啲嘅。咁樣配搭啲顏色咧，佢都真係好嘅。呢個